好，我知道咧有同學咧今日嚟唔到噶，咁嗰個咧就係 Natalie 啦。咁咧，我想講 Natalie 我對你唔住點解咧？我先唔記得咗錄影。咁但係咧，你 miss 咗邊 part 咧？你 miss 咗兩條題目。第一條，我到時問翻我呢條咧就係上一堂咧講咧話要對翻個答案。咁個答案係 D，係啦。咁你到時諗下，諗唔明咧再問翻我，好唔好？啊！呢個你到時唔識問我，咁但係我已經寫晒啲答案㗎啦。個 ratio 就係1:6，點解咧？balance 調息，balance 調息乘翻6倍，OK，所以就1:6。之後呢邊咧0.5個 molarity 即係0.05毫，點解啊？因為 m molarity 等於 mole per volume，所以 mole 咧就等於 m 乘 b。咁所以個 mole 數係0.05，呢邊 mole 數一開始都係0.05。但係呢邊咧佢話跌到0.47啊嘛，咁即係佢就會由0.47。即係所以由0.05摩跌到去0.047摩嘅，因為個比例係1:6喎，咁呢邊咧由0.05摩跌到0.047，即係跌咗幾多？跌咗0.003，1:6嘅關係，所以呢邊咧即係都係跌咗0.018啦，係嘛？將呢個數乘6就會變咗做呢個數。咁如果呢個數跌咗0.018，咁即係佢由0.05跌咗0.018喎，咁即係剩翻咧就係0.03。咁0.032摩。100 cm3，答案就即係0.32毫克啦。好簡單，聽咗一次先，你唔明嘅你問翻我。之後講咗第二條，就係呢條啦。係啊，大家俾少少時間我講翻先，我唔記得出錄影。好，第二個咧就係我哋話今日學嘅一個新嘅 set 就叫 Daniell cell。咁 Daniell cell 同我哋平時學嘅 chemical cell 有啲咩唔同咧？佢就多咗一個叫 porous port。porous port 咧即係一個漏窿嘅裝置啦，所以叫 porous definer 都叫做。咁阿 Sir porous definer 其實有咩好處啊？咁咧記唔記得我哋平時學嘅 half chemical cell 就兩個 half cell 分開噶嘛，用個 soft bridge 冧住。咁但係呢一個咧佢就冇兩個 half cell，佢就反而用一個 porous port 分開啫。我 porous port 有兩個 function 要配咗佢嘅。第一個 prevent direct mixing of the two electrolytes， 將兩個 electrolyte 兩個電解質咧唔可以令佢哋溝埋一齊。係一個 copper two sulfate， 呢個係 zinc sulfate， 令到佢哋唔可以溝埋一齊。因為如果溝埋一齊，咁你咪試諗下，即係 copper two sulfate 又掂翻住鋅喎，咁咪發生咗 displacement reaction。因為我哋話 displacement reaction 咧就係鋅唔可以掂到 copper two ion。咁第二個咧就係 complete 翻個 circuit 係啦，by allowing mobile ions to move from one electrolyte to another。陣間咧嗰啲 electrolyte 咧入邊啲 ions 有部分咧會流出嚟，有部分會流入去嘅。佢有個特定，只可以允許特定嘅 ions 流出或者流入。佢唔係全部 ions 可以流出，唔係全部 ions 可以流入。佢係俾特定嘅人咧流出同流入嘅啫。佢個設計係咁樣嘅。OK， 好，咁所以我哋就用翻平時嘅嗰7部曲去睇啦。我第一步就係鋅咧就會出電子 Ra， 咁有啲電子流去呢個 copper。第二個咧乜 electron 即係鋅流去 copper 啦。第三個就係呢邊就係正極，呢邊就係正極。第四個啦，鋅咧就變咗做鋅二正加兩個 electron。咁隔離咧見到個 Cu 二正喎，咁所以就係 Cu 二正收電子變翻做 Cu，咁就係 anode 啦 cathode 啦。咁呢邊咧個鋅咧就會開始係咁越嚟越幼啦，而呢邊個 copper 咧就會越嚟越厚啦，再加埋個藍色嘅顏色咧就會越嚟越淺。咁呢7部曲咧同我哋平時講嘅7部曲係一模一樣嘅，唔係一啲新嘅嘢嚟嘅。咁唯一新嘅嘢就係咩咧？就去到呢個 porous definer。好，我哋試下睇下咯。當鋅咧變咗做鋅二正嘅時候咧，係咪啲鋅二正係咁流入呢個粉紅色框框入邊嘅 solution 度？咁所以個濃度就越嚟越高啦，即係金屬離子、正離子嘅濃度越嚟越高。咁我哋就話啦，Cu 二正咧好多，收肥咧就好少。咁就導致一個叫做陽盛陰衰嘅情況，即係難揾過啦，咁記得。咁隔離呢邊咧，Cu 二正係咁上岸啊嘛，上岸，所以 Cu 二正嘅濃度越嚟越少，但係收肥嘅濃度冇變喎，所以咧就變咗做陰性陽衰啦。咁所以就導致兩個情況出現啦，一邊咧鋅二正嘅濃度好高，收肥就冇變過，即係相對少咗啦。咁另外一邊咧，Cu 二正就越嚟越少，咁收肥就冇變過，咁即係相對就越嚟越高啦。咁點算啊？如果個 cell 咧唔再諗啲辦法咧，咁佢就會 stop 咗噶啦。咁所以啦，而家呢個 definer 就出現啦。你見呢邊鋅二正好多啊嘛，呢邊唔夠正離子嘛，咁個鋅二正咧就可以流出嚟。相反啦，出面個收肥好高啊嘛，咁入邊唔夠啊嘛，咁收肥就可以流。咁所以就話有特定嘅 ion 即可以流出或者流入。咁但係啦，Cu 二正可唔可以流入去啊？Cu 二正就唔可以流入去嘅，因為 Cu 二正如果流咗入去咧，就會掂到個鋅啦，咁係咪啊？頭先講 Cu 二正掂到鋅就會出 displacement，所以就唔可以發生呢件事。
咁所以啊，最後揀完個答案咧就係 A。咁有啲同學就話 C 喎，咁但係我就話錯啦，點解？因為唔係 only zinc ions can pass through the porous pore， 而係 zinc ion 可以流出，sulfate ion 可以流入，所以唔係 only 淨係得佢可以流出嚟，得唔得？我今日講咗咁多㗎嘛，所以咧佢哋冇 miss 到任何嘢啦。咁咧就去到呢一頁，咁咧就話要同學仔咧將我頭先講嘅嘢咧自己寫一次，之後咧就去揀個答案出嚟。咁大家應該寫晒未 ？Marco 寫晒未？答案邊個？驚嚟嘅即刻，啱嘛？聽唔到？誒，波蘭冇錯，但係波蘭，我即係咁好快講一次咯喎。好，今次咧呢個都係個 force 啦，係咪啊？好，講一個 function，講一個 function。force 係咩 function？Marco，講個 function 啊？你今日點樣 prevent displacement 啊？prevent 你按住呢個答案背先俾分你喎。prevent 有冇抄對喎？我俾你睇翻快啲。prevent 冇錯，大位 mixing of two 嘅做嚟阿 Kiki 咧。記得出嚟，冇錯，最難嗰啲背下啲 definition 啦。好嚟，Marco 教我邊度嚟邊度？我將 magnesium 流去 silver 啦。好，咁我哋即刻寫啦。咁即係第一步 magnesium 就係個 Ra 啦。咁呢邊即刻開估啦，就係個 silver iron 係咪啊？個 silver iron 咧就會係個 OA 嚟嘅。咁第二步咧就睇翻個電子流動啦，就係由 magnesium 去到 silver 啦。咁呢個揀咗啦。好，第三部分咁即係呢邊 magnesium 就係負極，呢邊就係正極。好，第四步 half equation，Kiki 講先。好 ，Marco 隔離嗰邊。冇錯啦。好，之後第五步啦，呢邊就係個 anode，呢邊就係個 cathode，係咪？我要寫到你咧，阿 Sir，哇，有寫啊，我已經識㗎咯喎，冇錯。當你覺得好煩厭啊，即係你已經好熟啦。好，第六步咯喎，咁即係佢 Kiki 佢呢邊會發生咩事啊？跟住入邊有啦，冇錯，邊啊？好，隔離啊 ，Marco。silver 個嘢會變粗，嗱，唔好就咁寫 sticker，我哋寫翻 silver 喎，係咪呢邊唔好寫 sticker 你個名，啲上邊咁先啊。OK，好，咁之後啦，我哋實睇埋啲電子啊，咁即係呢邊入邊咧，入邊個位置啊，入邊個位置啊，Mg 熱正就好多，咁啊 nitrate 咧就冇變過，即係相對少咗。出邊啊，邊個好多啊？nitrate 就相對好多 ，silver iron 咧就相對少咗。咁所以啊。你覺得乜嘢電子會流出，或者乜嘢 mobile ions 會流出？咩 mobile ions 流咧？Kiki 講啊。好啊，Mg 正流出啦，呢個 Mg 正流出啦。咁咩會流入啊？NO3。冇錯啦，NO3負咧就可以流嘅。咁所以咧就佢話咩啊？Silver ions migrate towards the porous pore 就唔係 Mg Ag 正啦，係嘛？佢 migrate towards the porous pore 流入去嘅話咧就會 displacement 啦，所以 A 唔啱啦。B 就啱啲 B magnesium strip decreases 啱啦。好 C 點改啊 ？Marco C 聽唔到 chemical energy B electrical energy 再 B 燈泡嚟㗎嘛？再變咩啊？燈泡就需要發咩啊？光咪 light energy 或者少少啲 energy 啦。好之後就唔係silver ion discharge 而係邊個 ion discharge 啊？sorry 唔係 hydrogen ion discharge 而係 silver ion discharge 係嘛？咩叫 discharge 啊？本身佢有帶 charge 㗎嘛係嘛？而家冇咗個 charge 呢個過程就叫 discharge，得唔得？好，大家都好似熟喎，咁我哋做兩條長題目啦，即係一條長題目嚟嘅，都話翻兩 part，7A 同埋7B，咁我試下做一，咦？等我先，等我先。好，對唔住，未學嘅，仲有啲未學嘅，有呢個 defence 未學嘅。咁我哋咧攞今日呢份，攞我哋平時份 notes 出嚟先。咁我哋今日落堂之前咧做埋呢兩條題，有個位置未學啊，因為。
未學做唔到嘅。好，我哋翻嚟呢份屋試啦。哇，幾開心！星期日上堂咧，可以慢慢講，因為冇人阻住我哋。好嚟啦喎，我哋試下咧去我哋屋試嘅第五頁。第五頁好唔好咧？得唔好第五頁住，第六頁先。我哋今日咧仲有兩個部分要講，係啦，睇下講唔講得晒。好，記唔記得我哋今日第六頁啊？我哋呢一個 series 咧叫做 Electrochemical Series 上堂講咗㗎，係咪啊？平時就寫一次啦。平時就 Metal Reactivity Series 咧就係點啊？就係鎘、鈉、鈣、鎂、鋁、砷、鐵、銅、鍺啦，係咪啊？咁我哋話 ECS 有啲咩唔同啊？唔係鎘、鈉、鈣就變咗做鎘、鈣、鈉啦，冇錯，佢排序咧有啲唔同嘅。咁我哋今日呢一個咧就係 focus 一個叫 Electrochemical Series 叫做電化序。咁呢一個表咧就叫做電化序啦，叫做 Electrochemical Series。OK， 得唔得？好，咁呢個表咧教你點睇先。呢個表咧要背嘅喎，考試係唔會俾你嘅喎。但係放心，點背咧？背一啲需要背嘅嘢就得㗎啦。我陣間會話俾你知邊啲需要背，邊啲唔需要背。好，但係試下幫我填翻個窿先。你試下睇呢一個左去右嘅方向，見唔見到呢個箭嘴啊？咁樣行，左去右，由 K 正加electron變翻做 K。咁由右至左咧，就係 K 變翻做 K 正加electron。話翻俾我知邊個方向係 oxidation，邊個方向係 reduction。你幫我填翻喺上面個窿度，邊個方向係 reduction，邊個方向係 oxidation。數 oxidation number 就得㗎啦。好 Kiki 啦，我由左至右即係 K 正加electron變 K，呢個係咩 reduction？咩 reaction？係咪正一變零喎？正一變零喎，係咪啊？正一嚟就正啊！喂，K 冇負㗎，K 係正㗎咋，可以正一變零，所以佢係呢邊係 reduction。咁調翻轉咧，由零變正一咧 ，oxidation。OK， 好，咁之後咯喎，嗱之後嘅部分點睇？攞兩把間尺出嚟，攞兩把間尺出嚟先。OK，由呢邊向上睇，我已經俾個箭嘴你㗎啦。由呢邊向上睇，我哋咧點解咁講？再嚟啊，再嚟啊！頭先咪睇咗邊個 oxidation 咩 reduction 嘅，就已經分咗兩邊先，教你睇下。右手英文叫咩啊？右手邊叫咩啊 ？Right hand side， 左手邊咧 left hand side。咁所以一開始咧，你就自己同自己講右手邊先 ，right hand side 寫低佢先，提咗自己啦。right hand side 係咪食佢 R 呢個字啦？所以咧右手邊咧，我哋睇咩咧？我哋睇 reducing agent。係咪？好，如果得嘅話咧，頭先見箭嘴啦，又開始睇箭嘴啦。箭嘴係咪由低至高啊？所以咧呢邊就叫做 weak 嘅 reducing agent。越嚟越高咧，就即係佢係一個 stronger 嘅 reducing agent。呢邊咁睇㗎。好，相反啦，另外一邊咁一邊係 reducing agent，咁另外一邊自然就係 oxidizing agent。咁咧今次個箭嘴調翻轉喎，所以啦呢邊咧就係 very weak 嘅 oxidizing agent。而呢邊咧就係 stronger 嘅 oxidizing agent。OK， 所以咯，我哋試下攞隻手指出嚟先，攞隻手指，你又見到咧，佢就由低去高，之後行呢邊就 oxidation，落翻嚟 reduction。你會見到一個係一個乜嘢時針啊？冇錯，呢個逆時針，你記住呢個字啊，逆時針啊。講一次咩時針啊？學咩時針啊？冇錯，逆時針。咁所以啦，我哋試下叫做寫低先啦。佢呢個係口訣咧，我俾一個口訣你先。呢個口訣你中意記啊記得。爆裂旋風，哇好勁啊！逆時針，所以其實你要記住嗰三個字得啦，就叫逆時針，即係個重點啊！嗰啲爆裂旋風係等你記得好啲嘅啫。最緊要記住就要逆時針，主要係咩咧？咁陣間先解釋埋咩叫斜右上一格。主要我哋而家睇咗逆時針先。咁呢個表係點睇嘅咧？咁我就話啦，個 function of ECS 係點㗎？就係想睇下佢個 feasibility of redox。咩叫 feasibility 啊？feasibility 即係可行性。究竟點樣？即係乜嘢情況下發生到 redox？咩情況下發生唔到 redox 咧？咁我哋咧而家學咗一段時間 redox 啊嘛，我哋可以學深少少啦。嗱嗰陣時咧，我哋第一次講 redox 咧，我哋就話嘅嗱，逢親咧只要有 RA 啦，同埋有 OA 咧，只要有 OA 同埋 RA 咧，
佢就一定發生到 redox 㗎啦。咁其實咧就冇咁簡單嘅。就算我俾個 OA 你，就算我俾個 RA 你，有時咧佢哋都發生唔到 redox，咁就拗頭啦。阿 Sir 咁即係幾時出到 redox，幾時出唔到 redox 啊？原來我哋就會根據呢個表去睇嘅。究竟呢個表話俾你知邊啲情況發生到 redox，邊啲情況發生唔到 redox 咧？咁就係根據呢表。咁點睇阿 Sir？所以我就話啦，個 function 就係要睇下佢可唔可行啊？究竟發生咗個 redox 可唔可行？咁頭先講咗啦，逆時針。原來陣間只要攞個 OA 同埋 RA，而且佢哋嘅方向係方到一個逆時針咧，就發生到啦。方唔到逆時針咧，方到順時針咧就發生唔到啦。阿 Sir 我唔明喎，俾個 example 你，第一個 example，potassium 同埋 Fe 嗱 F2，你哋咧我建議你哋咧就攞個鉛筆出嚟，攞鉛筆或者鉛芯筆，咁咧就唔會即係你擦都擦到嘅。我圈住佢先，potassium喺呢度，F2喺邊有冇即刻同我望下表 F2喺邊啊？冇錯，最低呢度。好，咁我試下咧，嗱，唔用間尺啦。potassium 係咪行呢邊啊？係嘛？佢而家行呢邊。F2係咪行呢邊啊？我哋攞下手指出嚟咯喎。F2行呢邊上嚟，potassium行呢邊落嚟。咁呢個係一個咩時間啊？逆時針，所以方唔方到 redox 啊？當我哋兩個比交，即係俾呢兩隻嘢你咧，原來佢哋就出到 redox。我同你做多個例子咯喎。好，呢個 CU，幫我揾 CU 出嚟。揾到未啊？中間嘅位置啦，嗱，中間呢個位置 CU。好 permanganate 喺這裡啊，所以 permanganate。咁所以啦，你自己攞個手機出嚟啊，話俾我知方唔方到逆時針啊？係嘛？咁樣行上嚟，咁樣行，所以佢又方到逆時針，所以咧又做到咯喎。OK 嗱，剩翻3、4你自己做。不過講多次先，見唔見到呢個個表啊？頭先咪話咧 ECS 鎘鈣鈉嘅，你試下望下鎘鈣鈉鎂鋁砷鐵鉛係啦，下面嗰啲就唔使背住啦，背咗呢啲幾個詞。所以咧最緊要就係呢個係同平時個 MIS 咧係有啲唔同嘅。好得，你自己幫我做埋3同埋4之後，做咗3同4先啦。F2 方唔方？F2 同 AG 方唔方到 redox 啊？好，係咪方唔到？望下先。F2 喺呢度，AG 喺呢度，呢個係咩時針啊？係啦，咁樣行得啦。你都已經嗱，如果當你真係可以落嚟啊，落嚟嘅時候就咁樣啦。呢個咪變咗做一個順時針啊，所以就算啦。好，bromine 同埋 I 負咧，bromine 喺呢度，I 負喺呢度，咩時針啊？呢個咩時針再跟咗，明唔明啊？所以呢個表咧就話俾你知，究竟佢出唔出到 redox？你話阿 Sir 究竟要背幾多啊？陣間先同你講，放心，一定用背到嘅，唔會背唔到嘅。好，做埋下面先 feasibility of redox 啊？點睇咧？如何睇咧？我哋有啲巧妙嘅，記唔記得我哋話咧收肥啊？除非佢係 concentrated 嘅 sulfuric 啫，係嘛？否則收肥就收皮啊嘛，咁即係唔會睇佢啦。咁即係而家呢度你睇咩咧？你就係對下 Cu2 正對下 I 負，對下 Cu2 正對下 K 正，明唔明啊？即係你唔係淨係兩個咯喎，你要對埋其他人喎，得唔得啊？OK 嘛？咁啊自己同我對晒佢喎。我哋仲有陣間10分鐘嘅時間，你同我做晒。咁你做啲咩咧？你就咁做嘅嗱。譬如我做一個俾你睇先嚇，我做一個俾你睇先。Cu2 正呢度，咁啊 I 負呢度啦。OK，咁即係一個係咁樣行，之後就咁樣行，咁即係唔得啦，係咪啊？即係幫唔到啦。反而咧 K 正喺呢度咁樣行，Cu2正咧咁樣行喎，咁即係都唔得啦，係嘛？咁所以呢個咧就搞唔掂嘅。好，試下做多個俾你睇先。升喺呢度係咪啊
F1 二正喺呢度，幫唔幫到啊？幫唔幫到啊？幫唔到啦。咁呢個咧就飛一 P，咁之後你要做啲咩咧？你就寫升咧會變咗做升二正加兩個電子，另外邊咧就 F2 二正收兩個電子，變翻做 F1，得唔得？好嚟咯喎，我講到呢度先，陣間先俾你做。我講埋隔離嗰個口訣，咩叫斜右上一格咧？咁而家呢個就問你啦，究竟點樣先可以放到逆時針咧？就係、你嗰個人俾咗你之後咧，即係你個方向咁睇啦，俾咗嗰個人你之後咧，最低限度佢都要另外個對手啊，要喺佢斜右邊斜上最少一格，先可以出到個逆時針。咩意思咧？好似頭先呢個咁嘅例子啦。F2 正係咪喺呢度啊？咁佢個對手要係乜嘢人先可以幫到逆時針啊？如果斜右下一格咧，即係呢個咧，係咪呢個係順時針嚟㗎？得唔得啊？所以佢至少啊，一定要係佢咩啊？呢個對手佢嘅對手一定要喺佢斜右上一格，最少多兩個咧就得，多三個咧亦得，但係最少係斜右上一格先可以幫到逆時針。佢個斜右上一格就係咩意思啊？明唔明白？好，如果得嘅話咧，咁就幫我做埋三四五，揀一次個佢入。做完未？應該就未做完啦。因為嗰句啦，如果我成日話咧，你熟咗左右兩頁咧，其實呢度咧唔使全部對晒，你一望埋已經知道你可以對邊啲嘅。如果你熟左右兩頁。
做晒未？呢期包括做晒未？做晒未？Michael 真係3個，我俾咗晒你。好嚟啦，我哋試下睇下咯喎。嗱，我哋如果用我哋嘅左右類別咧，我哋知道 Silver Lancer 係咪一個好強勁嘅好RA 呢個係咪一個好強勁嘅 OEM？咩叫強勁啊？強勁即係起碼我知道 Silver Lancer 咧應該係喺啲相對比較高，即係都係勁啲嘅位置啦，係嘛？即係啲高啲嘅位置。呢邊咧又係一個低啲嘅位置，咁即係應該好大機會都幫到逆時針。咁啊，試下睇下咯。OK，我 Silver Lancer 呢度之後咧 permit 嘅嚟咧呢度，我方到啦，方到。咁你自己寫咯，我啲 set 我唔寫咯喎。OK。好之後啦，AG 同 PB 咧，Kiki 方到啦，逆時針，唔得啦，我哋試下對下咯喎。燒牌呢度，PB 議正咧呢度，呢個應該係個順時針嚟，咁就唔得。好之後第5個 Marco 方到啦，BR 喺呢度，FE 喺呢度，方到一個逆時針，我咪自己寫識。好之後啦，到呢個啦，嗱呢個就 tricky 啲點解 Cora 咧，我哋話係一個 reducing agent，不過咧就比較弱啲嘅 reducing agent。係嘛？係嘛？弱啲就好低啦，係咪 Core 喺度？咁個大高微咧喺佢上邊，咁所以咧就唔係左右啦，而係左斜上一格。咁所以呢個都得唔得？咁所以呢個表咧就係咁做啫。好，之後啦，攞張紙出嚟一齊，翻屋企唔該畫佢幾時啊？攞張紙寫去落，攞張紙。嗱，畫啲咩咧？陣間我教你嘅嘢咧就係你需要學嘅東西啦。即係你一定要背，因為我話呢個表係DSE 係唔會俾你噶嘛，所以你要自己咧要背咗佢，你要背咗呢個表佢。咁啊背啲咩啊？成個表背晒點背啊？係啊，唔會成個表背嘅，放心。就係背我陣間叫你嘅嘢咧，你就夠做所有嘅題。我嚟咯喎，點做啊？點背啊？第一步就係嚟咯喎，右手邊叫做 right hand side，咁呢度就係 left hand side。好，我提咗你啦，所以逢親右手邊嘅就係睇咩 agent 碼。冇錯，睇 reducing agent，咁即係呢邊咧就係 oxidizing agent。對斜角嘅點解啊？因為一邊越嚟越高，另外一邊越嚟越低。好，之後要背啲咩咧？嚟啦噃，嗱，我哋試一齊背下。鎘、鈣、鈉、鎂、鋁、鋅、鐵、鉛。好，鉛啦，我哋食個諧音，鉛 finish。所以我哋就鎘、鈣、鈉、鎂、鋁、鋅、鐵、鉛完咗咯喎，係咪啊？完，咁我停一停先，完就停一停啦。之後插個咩落去咧？插個 H2 落去。我繼續背，教個鎂、鋅、鐵完之後到咩啊？銅咁啊，所以插完 H2 落去咧，就俾個銅佢啦。插咗 H2 落去啦。插完 H2 落去咧，就插個咩落去咧？就插個 OH- 落去。好啦，你需要背嘅嘢就咁多啫。好，即係點背啊？嗱，嚟一次咯喎。鎘、鈣、鈉、鎂、鋁、鋅、鐵、鉛完啦。之後我就會提自己嘅。我哋咪學過方科學過 acid 同埋 alkaline 啊。acid 個 friend 咪即係 H 正啦，不過 H 正咧就喺寫隔離嘅。咁你即係記住 H 啦，咁啊插 H2 落去咯。之後再背銅，背完酸咯喎。頭先加咗個酸落去背銅，咁銅完之後就加個咩落去啊？頭先背完酸，而家就加個鹼落去咯。係咪鹼即係 OH- 啊嘛？咁你咁樣背咪記到咯。好，即係啦，未完嘅呢邊記完之後咧，我哋就要記佢嘅另外一邊個 friend 啦。嗱，咁嗰啲電子嗰啲我唔寫啦。嗱，隔離嗰個 K 變 K 正 OK，CA 變 CA 正 NA 變 NA 正。Mg 變 Mg 正啦，如果你要加埋個電子嘅，你咪而家加翻咯，係嘛？我講嗰啲唔背啦。之後到鉛啦，鉛咁啊背埋鉛咯，鉛 PP 正加兩個二啦床。我之後 H2 咯喎，H2 咧其實頭先講啦，H2 個 friend 係咩話？佢個 friend 係邊個？佢個 friend 先，佢自己變咩啊？acid 嗰課咧唔係寫 H2 啊嘛，acid 嗰課邊個係主角啊？
acid H 正啦，冇錯。咁所以隔離咧就係 H 正啦。咁 H2 嚟嘅喎，所以有兩個 H 正加兩個 electron。咁之後 Cu 咪繼續背咯，咪就係 Cu 二正加兩個 electron。咁 OH minus 啊，呢個就難啲啦。呢個咧就下一課咧要成日背嘅，係咪啊？望下佢 OH minus 佢有4個喎嗱，我哋而家試下背第一次先啊！我就點教同學仔背啊？呢條式記住背咗佢啊！考試成日都要寫呢條式㗎。當你唔記得咗寫 OH minus 條式，死啦！我明明温咗書喎，都唔記得咗背，都唔記得咗 OH minus 呢條式，點解我咁蠢㗎？你仰天長咩啊？長呼仰天長叫 O，點解我都係唔記得咗㗎？O 幾多次頭先 O 咗？O 咗4次，O 咁咧 ，Oh my God，O 咗4次啦。O 完4次之後咧，OK 喺你 O 嘅途中咧，你釋放咗 O2 啦，又釋放咗啲 H2O 啦，係咪你一口氣入邊有 O2 啦、H2 啦？咁你咪背咗咯。OK，之後仲有咩啊？幾多粒電子啊？4個負啊嘛，咁呢邊咪4個 E 負咯。咁但係仲有啲嘢未寫好嘅，4個 H 喎，4個 O 喎，所以將 H2O 咧乘2啦。嗱，講一次點記啊？當你唔記得咗呢條式，仰天長叫4次，呼完4次之後咧，入邊咧有 O2 同埋 H2O 嘅，搞掂。好，呢個表就係要你需要識嘅部分，咁你翻屋企自己寫佢3、4次咯。嗱，明白未？如果明白嘅話咧，我而家考你啦。我哋咧咪成日做咧，我哋咪成日做一個 cell 啦，係嘛？又插個 copper 喺度啦，嗱，畫低佢而家。咪成日話呢度入電子嘅係嘛？入電子落 copper 度啊嘛，成日話。通常樓下插住個咩 solution？copper 插個咩 solution？冇着 CS 課啦，咁就 copper two 收。我哋成日話究竟邊個收電子啊嘛，係嘛？收電子即係咩話？OA 啦，OA 啊，我剛才成日問啦，邊個係 OA 啊？我哋寫晒所有嘢出嚟先，寫晒所有嘢出嚟先。我哋呢度有咩人啊？係咪有 Cu 喺度啦？我哋有 Cu 二正喺度啦，有 SO4 二負喺度啦，係咪啊？之後咧仲有 H 正喺度啦，同埋 OH minus 喺度。喂，打翻我頭先我個好緊要嘅電話，關於我個支付寶用唔到嘅，銀行打嚟嘅。喂，哎呀，我而家做緊嘢，你介唔介意？可能1個鐘頭打俾我。哦，好啊，咁我陣間打俾你哋啊。好啊，好啊，唔該你，拜拜。好得啦，我哋試下繼續嚟啦噃。頭先講咗啦，平時個 cell 咧有一半個 cell 咧，咪叫你由電子入個 copper 度嘅。之後咧成日都問你啊，究竟 OA 喺邊度？咁嗰陣時咧，因為我哋未學呢個表啊，所以咧我唔可以講得太詳盡，我就叫你嗱記咗佢啦，最就 Cu 二正先啦。咁而家解翻俾你識啦，解釋翻俾你聽啦。點解佢係 Cu 二正收電子咧？我哋將入邊嘅人物寫晒出嚟先，講一次咯。有 Cu 啦，有 Cu 二正啦，有收皮啦。AQ 入邊係咪包含咗 H 正啦同埋 OH minus 啊？咁即所有人寫晒出嚟。而家睇翻個表啦，邊啲唔係 OA 先？譬如你見到 copper 喺右手邊啊，所以 copper 咪就係 RA 咯，所以唔要佢。OH minus 咧左定右㗎？喺右手邊，所以佢都係 RA，所以我就唔要咯。咪成日都話 RA 嚟㗎，唔好要佢啊，係咪啊？咁到收皮咯喎，收皮咧喺咪喺度啊？嗱，呢個係收分達sulfuric acid 啊，唔係真正嘅收皮，直情冇啊，榜上都冇收皮喺度，因為實在太廢啦，所以我就話佢係廢人嚟㗎嘛，所以唔使睇佢咯。咁而家就係兩雄之爭，究竟要諸葛亮定要周瑜咧？要 Cu 二正定要 H 正咧？咁咪睇個表咯。Cu 二正喺呢度 ，H 正喺呢度。誒，阿 Sir 啊，高啲喎佢，但係我哋唔記得咗 OA 係點㗎？越低越勁嘅，所以而家解釋到俾你知咯喎。點解我哋攞 Cu 二正？得唔得？明白咯喎。好，咁你答我個問題啦。頭先我哋做咗一條題目㗎，今次咧係攞 Ag 正或者攞 H 正啊，OA 啊，Ag 正或者 H 正，頭先一個 Daniel cell 嗰條咧，咁究竟攞邊個啊？攞 Ag 正定攞 H 正啊？你自己幫我問下望下，攞 Ag 正定攞 H 正？收電子嘅話，話邊個 Marco？冇錯，Ag 正喺呢度喎，H 正喺呢度喎，係咪低啲啊？所以就係攞 Ag 正，明唔明白？所以你有時咧唔知道邊個係做 OA 咧，你睇翻呢個表。但係考試唔會俾呢個表你，所以頭先講咗啦，你記到咁多咧夠做㗎啦。我有咩翻去記幾次咯喎？好，咁如果揀佢呢個咧，好長啊，因為我哋仲要學埋一頁啊。學多個啦，學多個俾你做埋功課就俾你走啦。
好呢個啦，有啲同學仔就問阿 Sir，咁 ECS 點樣排出嚟㗎？即係譬如啦，我哋就 focus 有啲咩啊 ？focus 啲 metals 啊，我寫低啦，即係 metals 嗰 part 啊，鉀鈉鈣鎂鉀鈣鈉鎂鋁鋅鐵鉛銅點排出嚟㗎？我哋就要透過做實驗去揾佢出嚟。透過嗱點個實驗係點㗎咧？我哋試下望一望呢個 set 先。總之咧，佢就會有 on gap 夾住兩個唔同 metal。咁今次夾咗咩啊？夾咗咩 magnesium？夾咗 copper。係咪夾咗有兩個唔同嘅金屬？佢就話電子流動啦。咁佢就電子就喺 magnesium 度出啦，流咗入去 copper 度啦，同我哋平時學嘅一模一樣啦。中間咧就駁住一個叫 digital multimeter 或者叫做 voltmeter。咁呢個咧就係個今日要學嘅新嘅部分啦。大家識唔識先？係啦，佢陣間咧會顯示正即係 positive 嘅 reading 正嘅數字，或者咧會顯示負嘅數字。咁佢顯示正嘅數字同埋負嘅數字係幾時顯示正，幾時顯示負咧？原來佢有規則嘅。留意咯，佢有兩個窿窿嘅，一個窿窿咧就叫負窿窿，一個窿窿咧就叫做正窿窿。OK，當我哋話下電子帶咩㗎？電子帶負嘅。當你負嘅嘢留入一個負嘅窿窿度咧，我哋叫做啱咗啱數，即係一個女人入女廁或者男人入男廁入啱啦，係咪啊？咁即係佢啱咗，佢就會顯示個正數出嚟。相反，試下調轉駁咯喎，試下我當調轉駁下。我今次咧啲電子咧喺個正嘅窿窿度流去喎，即係一個女人入咗男廁喎，入錯窿窿，咁我就會顯示個負嘅 reading 出嚟，得唔得先？仲要記住呢一樣嘢係 DSE 同學仔要識喎，講一次咯喎，電子流入負嘅窿窿係流啱咗，所以出正。電子流入正嘅窿窿係錯嘅，即係流錯咗，所以我叫出個負號，得唔得先？有呢個 concept 先。好，咁之後咯喎，阿 Sir 啊，呢一個 magnesium 駁住 copper 點解係一個 complete circuit 嘅？因為佢中間有層 filter paper 浸住一個 sodium chloride。請問 sodium chloride 喺呢度扮演住咩角色？聽唔到？哦 soft bridge good try，不過正確答案佢唔係做 soft bridge。soft bridge 記唔記得啊？我哋話 soft bridge 只會用兩隻 solution 啫嘛。sodium nitrate 同埋 potassium nitrate 嘛，所以一定唔係 soft bridge。係扮演住你諗下兩隻嘢站喺邊度啊？solution，所以佢叫 electro 啦，佢係扮演住 electro，係咪啊？soft bridge 記住一定係 sodium nitrate 或者 potassium nitrate，記住 concentrate。我而家填翻呢個表先 ，very important。electrons flow to negative side，顯示咩 reading 啊？正嘅 reading。咁阿 Sir，咁呢個 reading 點做㗎？即係呢個實驗。嗱嚟咯喎，陣間咧我哋會有幾個 combination 嘅，有 magnesium copper，即係駁住一邊係 magnesium，另外一邊係 copper。之後啦，我哋咧就唔用 magnesium 啦，我哋就換走佢變做鋅。之後咧就換走佢變 Fe，之後換翻走佢變 copper，最後換走佢變 Ag。邊個係永遠都唔變㗎？邊個永遠都冇變過啊？頭先個 set up 入邊，邊個永遠都冇變過啊？Cu 係右手邊個 Cu 永遠都冇變過嘅，幫我 mark 低佢。我哋叫佢做一個咩啊 ？reference 嘅 electron。我哋揾佢嚟做個指標啊。OK，陣間就度下啦。究竟大家同 Cu 嘅位置爭幾遠咧？記唔記得我哋之前講過上一堂講過啊 voltage 嘅高低取決於佢哋嘅咩？差距冇錯嘅 distance 嘅差距，咁所以咯喎，我哋試下又係攞張白紙啊，白紙啊唔使啦，喺隔離啊，喺隔離呢個位置啊，陣間咧 copper 就做個 reference 啊嘛，係嘛？我哋話呢個係個 reference 啊嘛，咁你就話咗啦，Mg 咧同佢駁埋一齊咧，就會產生到正1.84。咩叫正數先？正數即係負嘅電子流入負嘅窿窿，即係呢邊流去，即係 Mg 出電子啦，意思係咁即係流啱咗，所以出個正數啦。咁所以個位置爭幾多啊？位置咧係爭1.84，咁呢個就係 Mg 啦。你幫我畫緊呢啲數字。咁我electron flow咧就係由 Mg 流去 Cu 啦。好，第二個 combination 咧，鋅流去 Cu 咯喎。所以講咗出嚟添。佢出咗正0.92，即係當佢換咗鋅之後喎。咁咪即係鋅流電子流入負嘅窿窿，流啱咗，所以佢先出正數噶嘛。所以咧表示咗係鋅流電子去 Cu。而且今次大家嘅距離爭幾遠啊？爭比例上啦 ，OK， 爭正0.92，呢個就係鋅啦。好，如果換 Fe 咧，換走咗 Fe 咯喎，換咗 Fe 落去咧，邊個流電子啊？
邊度出電子啊？FE 啦，因為佢都係出個正數啊嘛，咁即係 FE 出電子流，咁所以 FE 出電子變 CU，咁我哋又話咯喎，FE 咧就係正0.49。我知道到 CU 啦，而家 Sir CU 佢唔出喎，點解啊？因為講過啦，兩個唔同嘅 metal 先出電子嘛，而家係同一個 metal 嚟嘅喎，CU 駁 CU，咁即係大家電子唔會流去俾大家啦，咁所以就冇電子流動啦，冇電子流動佢就出嚟啦。好，之後打低呢一個星星咯喎。今次 silver 駁住 copper 啦，咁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電子係點流啊？冇錯，今次就係 CU 流翻去 AG 啦。阿 Sir 而家你會知嘅啦，就算我唔知道，我未學呢課啦嚇，我知道佢出咗個負數㗎，出咗負數即係唔係呢邊流電子入去咯喎，因為如果流啱咗係出正數啊嘛，應該係調翻轉頭電子係流咗一個正窿窿度，咁佢先會出負數㗎嘛，所以即係今次係 CU 流翻俾 AG 啦。咁如果流翻俾 AG 咁即係點啊？我哋要喺下邊畫。呢個就係個-0.17，呢個就係個 AG。嗱，記住啦，正負可以代表個方向啫，唔係話佢真係有個負嘅風騎象係咪啊？佢係代表個方向性嘅正負，明唔明白？咁所以咧，大家就明白晒啦。好，總結下咩叫 ECS 啊？即係個表係咩嚟㗎？佢就話個 tendency of losing 或者 gaining electron of 每一隻 chemical 咧就可以比較嘅，即係大家留電子，即係放電子或者收電子個能力啊，我哋就會擺喺個表度嘅。而呢個表就叫做 electrochemical series。點睇佢出唔出到 redox 啊？睇佢方唔方到 Marco？點樣睇佢出唔出到 redox 啊？睇個表，睇佢方唔方到？哇！咁遠記性，邊期睇佢方唔方到？我問翻你前面嗰頁喎，點樣睇用呢個 ECS 㗎？點樣睇佢方唔方到逆時針啊嘛？咁點樣方到逆時針啊？起碼都要係佢右上一格嘅，冇錯，得唔得？好，如果得嘅話咧，我哋試下揭去碌屎嘅第好多條題目要做啊！好，第9頁2012年嘅題目，我話先，佢叫你 consider 個 information concerning the lemon cell shown in the diagram below。有檸檬1、檸檬2 cell 1、cell 2。好，有 copper strip，有 metal strip，有 copper strip，有 metal white strip。我想問，乜都冇睇。嗱，呢個數咧即係正數啊嚇，即係佢而家顯示乜冇寫個負數，即係佢係一個正數，即係佢係一個正數，即係佢係一個正數。OK，正數咁即係邊度留電子啊？Marco 答先，如果佢呢個係正數，即係邊度留電子俾邊度啊？冇錯，因為 X 呢個係負啊嘛，係嘛？即係負嘅電子留嘅負窿窿，所以 X 留電子呢度就留住。嗱，如果你冇頭先個 concept，你咪唔知道佢邊度出電子。你咪唔知道，如果我原來唔知道原來電子流係負號係出正數嘅，咁我哋就唔知啦。好 Kiki 呢度咧，冇錯就係 Y 出電子。好，如果得嘅話，試下用翻頭先嗰個呢個畫法，幫我繪畫翻 X 同埋 Y 嘅位置。係咪？好，如果得我哋嚟啦喎，即係相差得最遠嗰個係邊個啊？相差得最遠嗰個就係 X 啦，呢個係正1.74伏，呢個咧就係 Y，呢個係正0.87伏。我俾咗好多顯示你啦。好，而家自己試下做呢個啦。by 比較佢哋嘅咩啊？increasing order reducing power。咩叫 reducing power 啊？即係睇下邊個係勁啲嘅 RA。RA 即係咩意思啊？睇佢咩電子啊？lose 咧創新冇錯啦。記住喎 increasing order 喎，即係由弱至到強喎。好之後啦，for cell one 啫，寫翻兩條 reaction，佢話係 group two 嘅題嚟啊。之後 cell two 究竟有咩變化咧？我自己做，自己睇題目自己做。我幫你答咗一啲你需要知嘅嘢㗎啦，你自己試下做。
Mark 可唔可以答咗呢條先啊？做咗未啊？邊個最弱啊？Q 之後咧，Y 之後冇錯。嗱，當你畫咗呢個係咪好容易睇到啊？但好多同學仔都排唔到個位置。好 function of the elements in this cells 個 element 扮演住咩角色啊？呢條冇錯啦。X as electrolyte 咪就兩支嘢插落去嗰個位咪就係 electrolyte咯，係咪 ？X as electrolyte 或者咧嗱有另外一條問嘅，另外一邊咧問檸檬要新鮮檸檬定乾檸檬啊？點解要新鮮檸檬嘅？因為唔可以乾嘅，係咯冇汁咯，所以佢問你喎 Why need fresh lemon？點解需要新鮮檸檬啊？佢答我好搞笑喎，因為 more juicy，好 juicy 啊，多啲汁咯。好嚟啦喎，咁之後睇埋下面啦喎。cell 一就翻條 half equation，metal X 佢出電子㗎嘛係嘛？佢 group two 喎，咁即係 X 出完電子之後會變咩啊？冇錯啦，再加冇錯啦。好 copper strip 咧 ，copper strip 嗰邊係一定唔會嗱，有啲同學仔有寫啲低 B 啊，Cu 加兩粒電子變 Cu 二負，記住 metal 唔會收電子啦，講到咁邊個收電子啊？入邊點會有 Cu 二正啊玩嘢？檸檬有 Cu 二正，咁個檸檬咪藍色咯喂，係咪啊？個檸檬咪藍色咯 ，Kinky 咁應該邊個收電子啊？方科檸檬，方科學咗啦，有冇食過檸檬啊 Marco？ 有冇女仔請你食檸檬啊？有冇女仔請你食檸檬啊 Marco？ 啊 Marco， 有冇食過檸檬啊？有冇飲過檸檬茶啊？有冇飲過檸檬汁啊？有冇飲過檸檬水啊？檸檬咩味道啊？咁即係咩？入邊有好多 H 正、H 正、H 正咯，但係就唔係 Cu 正，Cu 正係藍色噶嘛，咪講咗咯，係咪啊？咪檸檬係藍色嘅，玩嘢啊！突破人類認知界啊 ！H 正點寫？冇錯。所以啊，隨住時間過咧，入邊咧會漲咗喎，有啲做得多入邊會漲咗喎，點會漲咗嘅？啊，因為 H2 啊嘛，即係微漲啦，會有氣體喺入邊啦。OK，之後嚟到最後一步自己嚟喎。Cell two，如果個 would the metal strip be positive electron if copper strip is replaced with a silver strip？如果呢邊 copper 變做 silver，究竟 metal strip Y 啊而家係咩極啊？而家佢係咩極？而家佢係負極嚟㗎嘛？佢問你啊，如果佢由 copper 變咗做 silver，究竟佢會唔會由負變咗做正咧？Explain your answer，一分啫，呢度答 yes 定 no， 會唔會？同埋點樣解釋？你咪諗下，如果 copper 變咗做 silver 嘅一個電子點流動？一分鐘，我哋今日做埋呢條走啦，唔俾你做太多啦，剩翻嗰兩條俾你翻屋企功課拍落去。我建議答案 Y 會唔會變咗做正極？Y 會唔會啊？佢就問你會 the metal Y be a positive 會唔會啊？唔會會唔會啊？唔會啊，冇錯，就係 Y will not 或者 Y is still negative 嘅 electron。嗱，最好就答 Y will not 嘅，因為唔係你會唔會變正嘅嘛？你就 Y will not be positive electron。咁即係意思就係 Y 亦都係個 negative electron。解釋咯喎，點解呢啲佢仍然都係負極嘅？點解？因為 diffusion power 本身已經被但係 AG 被消冇錯，可以直接啲講啦，就係 Y 嘅 reducing power 比
AG 高啦，係嘛？咁你可以話，因為咧 Y is still more reactive than AG，係嘛？或者你答 reducing power 都得㗎。所以 Y will lose electron more readily than AG 咯。我用翻我哋平時嗰啲寫法，明白未？好，如果明白咗咧，咁咧有功課嘅嗱，我同你講下呢課咧，你見嘅份屋試咧好似好薄咁樣，但其實咧入邊有好多嘢。我哋仲有一個 cell 係未學，亦都係仲有一大堆 exercise 我哋未做。所以咧呢份屋試咧，我成日都係成個暑假就係除咗爆個 record 嚟嘅啫。好，咁所以啦，功課係咩啊？功課就係頭先嗰個7A、7B 呢兩頁，俾晒你嘅喎。邊個係負極啊？邊個係正極啊？佢就連埋個 porous top 去考你。咁咧你可以用一張紙寫下先，唔好寫上去住，因為我驚你錯咧，你又擦嚟擦去。你咪用張紙寫下先咯，之後再對咯，好唔好？今日星期日，星期三寫低先。星期三即係幾多號啊？26、27、28號嘅11、12點啊，晏晝啊，中午12點要 send 到俾我啊，前啊，好唔好？同埋啦，建議大家而家暑假得閒啊嘛，將我上堂嘅嘢自己温一次，同埋將我上堂做過嘅卷咧，MC 自己做一次。咁你開學就會覺得，哇，點解唔同咗嘅你？係咪啊？點解肥咗嘅你？就咁樣啦，好唔好？好，如果得咁，今日就辛苦大家啦。咁我哋就星期五就再見大家，同埋應該仲爭大家一堂嘅。咁我哋再約時間到啦，好唔好？好，今日係咁多，拜拜。